各位，我手上呢本咧就係1979年香港小姐競選嘅長刊，我諗而家都好難揾到啊！聽講話好似 TVB 都冇啊，40幾年。咁當時咧就係我記得咧就係我選美嘅時候咧就係30個女仔咧就入呢個決賽嘅，咁然後咧就係選剩翻15個就入準決賽。咁當時咧就係我係22號。好得意嘅22號其實係我日後嘅 lucky number 嚟嘅，19號咧就係鐘楚紅。咁但係因為中間咧有兩位咧就係唔見咗啦嚇，因為佢哋摟咗啦，咁所以咧變咗咧排練嘅時候咧，阿鐘記咧就成日都喺我前邊嘅，咁啊變咗因為我兩個都係B 組啦，咁所以就好多交往嘅。當時我哋就分 A、B 組嘅 ，A 組咧就1號到15號嗰啲女仔，B 組咧就係15號以後到30號嗰啲女仔啦咁。咁我記得咧就係當時咧鐘楚紅咧就因為好細個啦，佢好似係讀完書出嚟冇耐，仲係喺一間珠寶店咧就係做緊售貨員嘅。咁佢就比較驚青啊，有少少即係論論盡盡啊咁樣。我記得咧當時咧就我哋一齊排練啊，rehearsal 啊咁。佢都即係鬧出好多笑話嘅。我哋嗰陣時排練嘅時候咧，1、2、3前邊有3架攝影機。我哋首先咧就行去1號，咁而喺嗰度咧定一定 hello 咁，然後行到2號又做一個 pose 可能轉個圈，跟住去到3號就擺下手咪走啦咁。咁我哋通常咧就係直去1號、2號、3號咁。咁我記得咧準決賽嗰晚咧嚇，咁鐘楚紅咧行出嚟咧喺我前邊啊嘛，我等緊佢啦喺後邊啦。佢一行出咧就直去就去2號，一去到2號定一定，佢突然諗起喎，唔係喎要去1號機先喎。於是咧佢喺鏡頭面前咁咪去翻1號，然後擺個 pose 又行翻2號，跟住去咗3號咁所以成個過程係慢咗嘅。咁我又唔知幾時出喎，咁嗰個我後邊有人 Q 我噶嘛，就拉住我又拉入，搞到我都好緊張。我諗其實喺嗰度咧，佢應該係失分好多嘅。如果唔係咧，佢應該都係即係有份入3甲咯。我記得咧即係近年咧，我都做咗好多訪問。我記得明州有記者問我㗎，你當年係點樣贏啊鐘楚紅啊咁？哇！我當時覺得佢好冇禮貌，咩問題嚟嘅呢啲？所以我而家都講俾佢聽，你咁樣問係好冇禮貌嘅。即係表面我就算啦，係咪？咁點啫？唔通你鬧佢咩？如果當時阿紅姑咧唔係咁驚青或者咁細膽咧，佢應該係有機會嘅。咁而家我記得嗰陣時我同佢係都好熟下嘅，因為咧後嚟咁佢3甲不入啦。咁啲人有傳嘅就話咧，其實咧佢應該係第4名啦。第4名就係鐘楚紅，第5名咧就係劉天梅。我喺度講俾大家聽，根本就冇呢件事。呢啲咧就係呢啲人咧作出嚟嘅啫。因為點解好簡單嘅啫？如果有第4名有第5名咧 ，TVB 一定會叫佢上台領獎嘅。領咗獎仲可以簽埋約添。咁何樂而不為啫？就係因為冇，亦都冇，咁所以咧就冇簽到約，亦都冇上台領獎，所以就冇所謂第4、第5名嘅。我記得嗰陣時咧，就因為即係完咗之後咧，阿紅姑咧就好似就翻去繼續做佢嘅售貨員嘅生活啦咁。咁我就記得有一次咧，就係我媽媽同啲 auntie 咧就翻咗嚟香港，佢哋話要買紅寶石，咁我諗下，咦，不如去揾阿紅姑啦，幫襯佢啦咁。我打俾佢。咁佢就同我講咧，佢間珠寶店咧就喺重慶大廈入邊嘅咁。嗰次咧就係我第一次行入重慶大廈。哇！當時我就好驚訝，因為當時感覺就即係有啲不安啦，好似有少少即係迂迴曲折，轉來轉去又揾唔到地方啊，又有各種好多奇奇怪怪嘅人喺度出入啊咁。咁當我見到佢咧，就係一個終於行到一個好唔知點樣偏僻嘅掘頭路。個頭行咁樣咧，佢就喺嗰間好細嘅珠寶店入邊，就喺度賣緊嘢啦咁。咁結果咧就係我啲 auntie 咧就係揀咗一啲紅寶石嘅戒指同埋耳環啊。咁當時我仲個心裏邊係覺得有啲少少覺得可惜嘅，冇理由要喺度就即係喺度就過一生去賣珠寶啊咁。結果真係好快脆咧，佢就入咗 TVB 啦。但係當時我諗佢都係唔開心嘅，因為佢入 TVB 嗰陣時咧，我記得佢同我講咧，就係入 EYT，咁就係做歡樂小姐。咁你知啦，其實條目銀行咧
唔係咁容易行嘅，即係嗰度好多前輩啦嚇，好多炳文叔啊、何守信啊、杜平啊咁。以佢咁樣嘅性格咧，其實係容易感覺到不安嘅。咁所以好快我就見到咧，佢唔係做咗好耐就冇做啦。咁但係又好幸運咧，就係阿劉松仁咧就介紹咗佢拍一部電影，好似叫做《碧水寒山奪命金》，係杜琪峰做導演嘅。咁但係就反應唔大，但係結果就俾許鞍華睇中咗咧，就拍咗另外一部電影啦。後嚟就叫《回憶的故事》。咁嗰部戲我有睇，覺得佢好好啊，出乎意料做得非常嘅好啦，同埋就同當年佢選美嘅時候唔同咗啦，有一種好豔啊、好無媚嘅性感啊。我仲即係記得講當時阿徐克讚過佢㗎。話佢個樣好媚而不俗，當時我就開始覺得鐘楚紅嗰種性感咧，女人嘅無媚咧就開始出現啦。其實我同佢嘅交往咧都幾有趣嘅，即係曾經都幾熟嘅。我記得咧當年咧就選完港姐之後咧，我就識咗好多朋友啦，咁好多人咧就叫我遊船河嘅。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就叫埋佢一齊去，咁因為嗰個遊船河咧，佢就識咗一個時裝品牌嘅一個小老闆啦，咁就兩個咧都好似拍嗰陣拖添嘅。因為有幾次咧，後嚟我出去遊船河咧，就見到佢同埋嗰位男士咧，就喺另外一架細船度，佢哋冇同我打招呼啊。咁即係佢兩個有自己嘅二人世界咯。咁我都好戥佢開心咯。咁但係隔咗一陣，好似又無疾而終啦咁。咁啊，直到我去咗嘉禾，當時我喺嘉禾咧就開始咧做緊電影製片嘅工作。咁當時咧有部電影咧就係于仁泰導演嘅，叫《秦城馬》。咁我就知道咧，就阿紅姑咧就跟埋周潤發啦，就一齊咧就去咗韓國就拍呢部電影嘅。咁我都好戥佢開心。咁有一日咧，我就企咗喺製片部，唔知做緊啲咩啦。突然間咧，就見到秦城馬個攝影師咧，咁啊見到佢出現喎，你咪唔係應該韓國拍緊戲嘅？點解你翻嚟嘅？佢話唔係啊，我啲急事翻咗嚟啊。佢話你知唔知啊？阿紅姑翻嚟啊！我話係咩？點解啊？佢唔係啊，佢喺韓國咧拍秦城馬咧，就行嗰條橋，唔小心咧成個人咧跌咗落個水入邊，咁樣咧就整親隻腳，咁就好似斷咗啊！咁斷咗即刻送入醫院啦。咁但係就搞唔掂，就越嚟越腫。咁啱我就翻香港，咁我就同導演講啦，不如我帶埋佢翻嚟啦咁。咁結果全程咧，佢就話咧，佢抱住阿紅姑由酒店坐車上飛機，再落飛機，再坐車翻嚟香港，全程都由佢護送佢入到醫院。咁呢件事之後咧，聽聞咧兩個咧就開始咧進入呢個戀愛期啦。咁啊，其實 Brian 後嚟咧都係好出色嘅，佢後嚟好似係得過唔知第幾屆嘅香港金像獎嘅最佳攝影嘅。嗰部戲叫《等待黎明》。咁啊，但可惜佢兩個就即係只係交往咗一段，好似年零咁就分開咗啦。你睇電視咧就睇到個飄文廣告，咁就開始聽到咧，原來咧佢同當時咧嗰個飄文廣告商叫朱家鼎咧就開始拍拖啦。後嚟就做咗佢先生添。咁啊，朱家鼎就肯定係即係廣告界嘅才子啦。唔知道大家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咧？就係鑽石恆久遠，一顆永流傳。仲有就係隻錶咧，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曾經擁有。呢啲都係咧朱家鼎創作嘅。我仲記得咧當時咧紅姑要嫁人嗰陣時咧，佢講過，佢話：哎呀，佢好崇拜呢個男人，即係佢揾老公咧，佢要揾一個咧佢可以仰望佢嘅，即係一個可以帶領到佢另一個層次、另一個精神世界、另一個面貌嘅男人，佢先可以即係快樂嘅。咁好明顯咧，就係朱家鼎就係一個即係佢崇拜嘅男人啦。佢永遠都係用啲咁樣嘅眼光去仰望佢嘅先生，咁我都好羨慕啦。因為一個女人咧要揾到一個咁崇拜、咁愛嘅人咧，即係唔容易咯。咁當然好可惜啦。大家都知啦，後嚟就朱家鼎咧就因為 cancer 啦，就英年早逝嘅。雖然佢走咗啦，咁但係咧紅姑似乎咧即係丈夫走咗之後咧，佢仍然係好快樂咁生活啦。因為點解咧？佢自己又好中意攝影啦，亦都好投身環保啦。
咁近年我哋見到就係佢都唔肯去即係參加啲電影啊或者電視嘅工作啦。咁但係佢仍然咧就係可以接拍廣告啊，仍然係做緊啲自己中意嘅工作啦咁。咁所以我覺得喺阿鐘楚紅身上咧，其實我哋都學到好多嘢嘅。你中意嘅男人崇拜佢唔緊要，但係你一定要記得，就算個男人你好崇拜都好，都有機會可能會早走嘅喎。亦都有啲機會係有啲老公咧係會咧同你分開，揀咗個小三嘅喎。咁所以咧乜都唔緊要，最緊要就係無論發生咩都好，你都要經濟有足夠嘅能力可以支持到自己。我哋做女人嘅要共勉之。